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Simply Sausage Podcast。咁啊，今日咧你見到有一個特別嘉賓嚟 join 我。咁啊，未講特別嘉賓之前咧，點解我會揾佢咧？就係因為咧，我覺得咧，我自己讀營養咁多年咧，我好相信呢個中西合璧嘅。咁啊，我就係好想揾一個咧係即係中醫師啦，就唔係太傳統嘅中醫師，亦都有中醫班去分享下一個中西合璧。我覺得西醫有西醫嘅睇法，中醫亦都中醫睇。但係如果我係將兩個擺埋一齊咧，我覺得個會即係咩，即係會更加好嘅效果。咁啊，我介紹下我呢個special guest 啦。咁啊，呢位係 Tanya 啦，咁啊 Tanya Wu 啦。咁啊 Tanya 咧就係喺做中醫師之前咧，佢係一個CPAP 嘅 clinic 啦，個 CPAP 係做7年，然之後咧就去就讀呢個中醫，有5年嘅臨床經驗喺呢方面。咁佢個專長咧，亦都係最有經驗啦，就係關於痛症啦，呢個經期調理啦，或者係其他好似而家我哋錄緊呢集呢個冬天嗰時，即係呢個感冒啊、攰啊、咳啦。咁啊，我覺得咧呢個啱啱好啊，啱啱冬天係一個最好係同 Tanya 傾偈啦。歡迎你啊 Tanya。Hello， 大家好。咁啊 Tanya，咁啊，我哋開始或者我問你先啦，點解你又rehab 諗住讀中醫咧？我好想問下你呢樣嘢啦。其實嗰陣時即係我未讀之前，其實我唔係太過相信針灸嘅。咁啊，跟住但係有一次咧，我就整親個膊頭，咁咁啱喺個診所入邊咧，就有個針灸師，咁就幫我好快咁樣做咗個針灸之後咧，就真係個痛係減低咗好多。咁跟住我哇，原來咁神奇噶！咁跟住我就好好奇，咁就去報讀咗針灸嘅課程啦。咁讀緊嗰陣時，因為都會針灸其實本身就係中醫入行一定要讀嘅一個項目嚟嘅。咁所以喺讀緊針灸嗰陣時，又掂到少少中藥方劑呢啲嘢嘅時候，咁我覺得哇，中藥都幾 interesting 喎。咁樣就一次過就讀埋佢，咁跟住就變到而家咁樣，就成為咗一位中醫啦。哦，咁意思你係做中醫加埋，你會即係做埋針灸嗰方面嘅，係啊。哦，OK。因為我想同你講，我想冇同你分享。事實我係曾經我係想讀中醫師嘅，即係我想攞多一個即係一個 license。係啦 license 咁嘅情況。咁點解冇讀咯？因為嗰陣時咧，想去讀嗰陣時咧，就係正正我有 BB。哦，OK。咁原來一有 BB 咗之後咧，好多嘢都拋諸腦後啦。我係冇辦法咧，就係讀書啦。咁我就放棄咗啦。事實咁呢個可以俾你睇到，因為我屋企人係好中意，即係好中意即係好相信針灸啊、中醫嗰方面嘅。咁有時佢亦都講啲嘢好中醫嘅理念。咁我成日可能某程度上，因為我喺度讀書啦，咁變咗。睇法好西醫啊，咁但係我亦都知道中醫有佢哋嘅諗法，我亦都好相信，因為我覺得人一個身體唔似西醫睇嘅，心臟就你心臟，肺就你肺，即係胃就你胃，因為你見到專科就係胃病、心臟，即係你係見到唔同嘅專科就針對唔同嘅器官。咁當我去開始 practice 嗰陣時咧，我以前 practice 我就發覺唔係喎，呢個器官有問題。唔係淨係呢個器官有問題，係其他原因先引起呢個器官出現問題。嗰時我就開始見到中醫嗰個理念擺咗入去啦。咁啊，所以因為咁樣就想去讀，但係結果就生咗 BB 就完全冇讀到，所以非常之好，可以問下你好多問題啦。嗱，去到冬天啦 ，OK， 去到好多時1月份啦。好多人咧就好自然啦，1月份，哎呀，可能聖誕食多咗，咁啊，然之後去到1月份啦，就話，唉，我要調理翻自己嘅身體啦。但係咧，佢發覺咧，人可能好攰啊，好脹啊，或者係覺得好似又瞓得唔係太好嘅。你有冇發現你自己喺診所嚟講，1月份通常嚟都有呢啲咁嘅症狀咧？有啊，其實好多時都未必去到1月份啊，可能即係加拿大入冬之後啦，隔咗可能1個月，啲人就開始覺得成日都好似好攰啊，乜都唔想做啊。咁其實正常嚟講，其實都係啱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中醫講話冬天係主收藏，即係你諗下
一年四季，咁其實冬天就係秋天收咗啲嘢翻嚟，冬天就係一個儲備嚟嘅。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會比較慢啲啊，靜啲，咁呢個都係正常嘅。但係亦都因為咁樣樣而令到其實可能脾胃又會比較消化得慢啲啦。咁本身係夏天做好多運動嘅人咧，冬天又會好似冇咗佢哋平時做開嘅一啲運動啦。咁變咗可能所有嘢慢完之後再慢啲嘅時候，佢哋就會覺得好似所有嘢積晒喺入邊。咁平時夏天好中意活動嘅人，冬天冇得活動咧，佢哋又會覺得唉，好似好悶悶不樂咁樣樣。咁就會造成到佢哋就會覺得好似成個人唔知點樣樣，就好似冇晒精神啊，冇晒動力去做嘢咁樣咯。咁你哋講啱喎，即係冬天係確實，即係喺尤其喺加拿大啊，就算夏天同冬天食嘅嘢都好唔同啦，基本上係咁啊。咁或者我哋講下喺譬如1月份，頭先你話即係唔好話1月份去到冬天嗰時開始有啲症狀，你通常會係用你話脾胃嗰個，你會係有冇提及即係肝會唔會喺冬天特別受影響咧？其實我哋講話嘅五行啦，即係金木水火土入邊。咁肝臟屬木啦，咁其實佢係應該喺冬天嘅時候，佢係唔應該有呢個發苗嘅一個情況噶嘛，即係生長嘅一個情況。冬天其實好多時都係比較收藏嘅一個情況啦。咁但係好多人咧係因為本身由夏天、秋天一路積翻嚟嘅嘢，喺冬天佢爆咗出嚟，咁就會影響到個肝經去行啦。咁同埋本身。即係如果係講翻現代嘅話，其實好多人佢哋嘅工作壓力啊，或者係冬天本身我哋係主要係想啲人早睡晚起嘅原因係因為其實古代嘅人佢哋係跟住太陽嘅升降啦，而去作出呢個活動同埋作息時間噶嘛。咁而家嘅人梗係唔可以啦，你冇理由晨早七八點就去瞓覺，朝頭早。冬天我哋7點先陽光升起，咁你7點鐘先起身係唔可能噶嘛。咁反而其實好多人係將嗰個模式調轉咗，夜晚咧遲遲都唔瞓，朝頭早但係一樣係要做嘢，就早早又要起身。咁作息時間唔好嘅時候咧，其實係好影響肝經去疏泄去行啊。咁所以變咗就會影響到嗰啲人又會覺得個人係比較猛震啲啦，跟住又會冇地方發泄啦，咁就會。越嚟越一個壞嘅循環咯，咁所以其實惡性循環係啦，所以一路保持心境開朗啊，或者係就算冬天你冇心情做嘢都好，起碼都要做翻適當少少嘅活動，咁會幫助到個身體係繼續慢慢咁樣去進入 prepare for 春天咁樣咯。咁喺中醫嚟講，你話由冬天去到春天點 prepare？個肝可以喺邊方面點樣去做去 prepare 呢樣嘢咧？其實都係作息時間要好啦。咁我其實有聽過好多 patient 佢哋可能冬天冇乜嘢做，即係日頭又唔可以點樣出街，咁樣就變咗成日都係坐喺屋企。咁其實嗰啲佢冇操勞過，夜晚又好似我今日都冇咩做，咁啊睇下電視啊，同埋而家最差樣嘢就係攞住個手機係咁樣睇，咁一睇啦。一睇就睇到2、3點唔肯瞓覺，咁其實作息唔好咧，係會影響到個肝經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建議啲人要做翻早少少嘅作息，即係我冇叫你8、9點就去瞓覺，不過 at least 即係11點到12點到就應該係瞓覺咯。但係而家嗰啲人係我有啊，我11點就瞓落床噶啦，不過就睇電話睇到2點咁樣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壞嘅習慣，而且係都算係80%嘅人都有呢個問題咯。咁你講啱，我覺得係我哋現代人嘅生活咧，令到我哋嘅手機咧，即係咩機不離身啊，基本上係啊。而家以前我都經常都話熄電視，而家好多人都唔係開電視嘅，係從手機睇好多嘢。而手機因為佢個方便啊嘛，電視你都要即係可能有啲人房間冇電視，咁佢都要熄嘅。但係手機唔同啊嘛，你真係喺你隔離，同埋瞓覺都同手機一齊瞓啦。咁你話喺調養咁，喺冬天嚟講對肝有冇邊啲食物你係喺中醫角度係特別想係會建議人哋可以？當然啲人都要建議你去把脈先，因為每人嘅身體體質唔同。但係
平均嚟講，去到冬天，你話啊，譬如佢肚脹啊、攰啊呢啲咧，全部都係因為停咗喺嗰度啊，係因為儲存，但係因為係由之前嘅夏天、秋天去到冬天啦，一發咗出嚟啦。咁而家佢哋1月份啦，係咪？我唔得，我越嚟越攰。你有冇咩建議俾佢哋咧？其實我哋冬天其實就主張啲人咧係去養腎嘅，就幫助呢個腎去儲翻啲陽氣喺個身體入邊，準備去春天嗰陣時可以攞出嚟用嘅。咁當然你要儲嘅話，其實係秋天嗰陣時就應該去儲噶啦。所以其實一年四季我哋都係教啲 patient 點樣去食嘢，去幫助到你自己個身體喺唔同嘅季節就食唔同嘅食嘢啦。冬天咁我哋會建議啲人食翻啲溫補少少嘅嘢啦，或者係清淡少少，因為好多人有個 concept 就係冬天嘅時候凍啊，咁打邊爐啦，食炸雞啦，跟住食翻啲可能會中意食啲辛辣少少嘅嘢，就去幫助你有翻啲熱量喺個身體入邊。但係有時因為呢啲比較油膩嘅嘢咧，佢係會造成好多呢個濕咗喺個身體入邊啊，咁就變咗反而會影響到你脾胃嘅運作咯。咁所以我哋會建議啲人係可以幫助你去補充翻你個陽氣啦。咁有啲病人我同佢講話，你朝頭早其實可以試下用一杯薑水，呢個咧係啱嗰啲即係手腳好冰凍啊，成日好似去到12點過後個陽氣開始慢慢收嘅時候，佢就個人已經謝晒咁樣樣。咁呢個薑水就會比較啱呢啲人啦。或者可以想自己冇咁容易感冒，因為其實冬天嗰陣時你個免疫力會比較低啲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佢食翻啲溫補嘅嘢。咁我好多時都會教啲 patient 食一個叫做我哋中醫成日會用到嘅當歸羊肉薑湯。咁其實係呢3種藥材嘅啫。咁樣就去幫助你去行氣活血啦，同埋幫助你收翻啲陽氣喺個身體入邊，咁就幫助你啲嘢運作得好啲嘅。咁另外就係可以嘅話咧，就盡量食翻清淡少少。咁其實1月你講得啱嘅，因為其實12月過晒啲聖誕節啊、大節日啊、做冬啊乜成，咁你其實都食好多好難消化嘅嘢啦。咁所以1月咧，啲人就會覺得哎呀唔得喎，好似硬係啲嘢食少少就好似脹住滯住，個大便又唔舒服啊，即係又去得唔通暢啊，跟住食少少就好似又想食翻啲氣出嚟咁樣樣。咁其實呢個時候可以食翻啲健脾嘅食物啦。咁我哋可以譬如淮山啊，或者煲翻一啲我哋會講話白色食物為主嘅一啲湯水，咁樣都會有幫助嘅。咁即係譬如百合啊、玉竹啊、蓮子啊、淮山啊，呢啲都好有幫助嘅。哦，其得意喎，白色嘅嘢，因為我哋營養咧就好講究，有少少我諗個睇法就去到，其實我自己每年去到某個成分，即係去到春天啊、秋天同埋冬天啦，我都會 run 一個叫 reset program 嘅，即係一個即係類似一個俾身體尤其是俾個肝啦，我個所謂肝咧就減低呢個炎症嘅，因為我就喺我睇法就肝係負責去即係去清除啲毒素啊咁嘅情況。咁當我哋去到冬天嗰陣時，好似你話興，因為特別咁啱聖誕新年都係楞住好近啊嘛，咁變咗大魚大肉啊，飲酒機會亦都多咗。咁我就覺得對個肝事就係好大嘅影響，因為肝排走毒係非常之即係根本係對我哋身體冇負擔益嘅基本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就話去到1月份啦，佢就應該去護肝嘅。咁我護肝就好多時咧就食啲對即係營養嚟講就對肝好嘅嘢，咁我都會針對清淡嘅，因為我覺得我哋食得太濃味啦，只要少翻清淡，因為始終濃味嘅嘢都係炸好多啲汁料嘅嘢，就食翻清淡。所以我一聽嚟講都相同，當然啦，我所謂食翻多啲蔬菜就五顏六色嘅，即係青色啊、紫色啊、橙色啊等等，就放黃色啊。咁我就我好少係講白色，除咗係白嘅西蘭花即係 cauliflower。所以而家你講係喎，因為呢啲就應講啲食材都係摸中醫嘅食材多過一般我哋食嘢嘅食材，但係一個非常之好嘅suggestion。咁我想問啊，咁喺我喺度，如果你覺得佢哋每年你話係應該預備，你話你話係喺我哋去補翻陽氣嗰度，就係做翻呢啲嘢啦。
咁如果佢補翻，一般嚟講，佢應該有咩症狀俾佢知道佢係做得啱咧，或者個效果開始即係 OK 啦咁嘅情況，係咪啲所謂嘅症狀好脹啊啲嘢，全部都應該會減低啊？係啦，係啦，因為其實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冬天係我哋講話要養好個腎臟，即係我哋講話腎嘅經絡啦吓。嗯。咁樣因為本身我哋講話腎其實係一個有幫助去，我哋中醫講話要運水，即係要身體嘅水行得好，即係會幫助到你個肺經絡啦、脾經絡同埋個腎經絡呢三個嘅。咁其實佢哋做嘅嘢，我簡單啲講就係腎經絡本身佢係有幫助去氣化啲水上個上焦，我哋意思話即係個肺部嗰度啦。咁就會令到你個人喺呼吸道嗰方面冇咁乾啦，即係譬如個鼻唔會話成日都乾啊，或者係腎個鼻水會有鼻血啊咁樣樣嗰啲會冇咁口乾啦。咁如果呢樣嘢做得好，咁呼吸道嗰度會好啦。咁跟住個肺部又會將啲唔好嘅水又會跌翻落去，咁由個脾嗰度就去幫你分好水唔好嘅水，唔好嘅水咧就會喺個小便大便度排翻出嚟啦。好嘅水，脾嘅功能咧就係幫助你去將啲水咧帶去身體唔同嘅地方。咁所以其實你諗下，你係要靠呢三個經絡去做呢樣嘢嘅時候，首先個腎嘅經絡就好緊要啦。如果佢連氣化水嗰方面都做得唔好嘅話，咁你有咩去運咧？係咪？咁所以變咗，我哋其實係好少話會針對性淨係做一樣嘢。咁你起碼要揾到個源頭，究竟你係邊一個機制出現咗問題啦？咁所以頭先脾胃，你好多人聽到個脾胃就係幫助你消化食物啊，幫你去運轉啲嘢喺身體唔同嘅地方啦。咁所以如果你嗰個腎嘅氣化唔好，咁你個脾又冇地方可以運啲水嘅時候，啲人咪成日覺得好似脹住一個好似 balloon 咁樣樣啊，就會好似覺得哇好谷喎，好大嚿喎，同埋硬係就好似行步路都重過人嘅。咁呢啲就係你個運水嗰方面有問題咯。OK，咁聽你咁樣講，呢個同西醫嘅睇法淋巴系統係好相同咧？都相似嘅，即係其實有陣時中西醫佢哋個 idea 其實都可以話近，只不過大家所表達出嚟嗰個 theory 係有少少唔同咁解啫。係咯，你頭先聽講時，我都有講，即係一到冬天我都話淋巴系統，我話淋巴系統咧係我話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就係顧及個肝又顧及個腎，就有另一個系統都係好重要嘅就係淋巴系統啦。但係因為淋巴系統咧係因為個心臟啊咩，佢又有泵，但係淋巴系統係冇泵嘅，咁佢要靠一個人喐，佢先可以泵啲水啊咁去清潔嘅。咁我話咁，所以當我哋冬天尤其更加重要，因為冬天我哋唔喐啦嘛，因為已經坐喺度，咁變咗呢成個，所以好多時個 reset program 我都要求佢哋喐嘅。我話我唔需要你去即係舉重啊咁啊，我就係需要你去喐，就冇成日坐喺嗰度，係因為呢個對嗰個排毒。因為我覺得有時個字眼排毒咧用錯咗啊！啲人覺得排毒係一個減肥人先做嘅嘢，我覺得排毒係每日都做緊嘅，只係做得好唔好。你有啲人講個循環好嘅，咁你咪排得好爽咯。你循環唔好嘅，就好似即係某個地方，就好似塞車塞住咗啊嘛。佢唔係話唔好，佢就係塞住咗。咁變咗喺營養就話啲營養咪唔可以輸送喺呢啲細胞咯，因為塞住咗慢咗咁。咪咁我攰咯，咁所以我講就話，都好相同，就係西醫同中醫嘅睇法。咁嗱，去到呢度我就好想問，因為呢個就好中醫嘅睇法嘅，因為我哋體質唔同噶嘛，即係譬如有啲人熱底啦，有啲人又涼底啦，有啲人係可能而家濕熱啦。咁你會，就先你建議嗰啲嘢，係咪任何嘅體質都啱用啊？唔係㗎，所以頭先我話就係，譬如你手腳比較冰凍啲啦，或者係夜晚瞓落床嗰陣時，冚住張被2個鐘頭，隻腳都好似雪條咁凍嘅，咁呢啲人就會比較啱溫補嘅咯。但係我亦都有見過落雪天有人着短褲拖鞋，咁嗰啲我都見過，係咪啊？嗰啲本身係大熱體質嘅，即係你就唔好做呢樣嘢啦。如果唔係就會太過燥熱咯。咁佢哋其實係要睇體質嘅。睇，咁佢哋
In that case，嗰啲人就可能唔適合朝早飲薑水啦，基本上係。唔適合，唔適合，唔適合。哦，係啦，因為其實嗰啲人佢未必會有嗰種即係覺得好凍啊，未必會有嗰種話真係完全攰到係咩都唔想做。佢可能會有攰嘅情況，就係因為佢太多濕積咗喺個身體入邊。即係我成日都同 patient 解釋，好簡單嘅嘢就係，我如果日日綁幾個裝滿水嘅 balloon 喺你條腰嗰度，要你咁樣去行，你梗係覺得好攰噶，係咪？咁只要你將嗰啲水排走咗，你自然會覺得個人輕盈啲，亦都會想做多啲嘢咯。因為我日日叫你哇孭住咁重嘅嘢，你自己都會唔想喐啦，你好容易就會覺得好攰咯。係啱啱啊，OK，that's very interesting。咁我想問啊，咁如果喺冬天嚟講，因為我哋講緊肝啦，又講下腎啦，咁然之後講下呢個你有想講嗰個3個脾啦，脾同埋個肺嘅經絡係嗰方面啦。咁我想問，咁如果佢哋去到嗱由呢個所謂個冬天準備點樣去到春天，除咗頭先你講嗰飲食嗰方面，有冇？你覺得佢哋嘅心態，即係我想知中醫嗰方面會唔會針對會睇翻呢方面嘅嘢㗎？都會㗎。其實我哋講話肝經其實係主情志㗎啦，即係佢哋好多時有啲人佢哋會因為壓力啦，或者會突然之間，譬如屋企發生咗啲事啦，或者有啲人譬如同男女朋友分手啦，總之一啲情緒上面嘅一啲影響啦，或者係有個即係其實好多時心結打唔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傷害嚟嘅，因為嗰啲人一路好似件事已經過咗5年10年，但係個心裏面一路都諗住嗰件事，成日都會攞翻出嚟去 attack 自己嘅，咁變咗你情緒唔好，肝經係唯一一個經絡咧，佢係可以4方8面咁樣去 attack 嘅。咁所以變咗肝經一唔疏通嘅時候，即係佢情緒唔好，你會引致到個肝經係行得唔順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影響到脾胃啊，影響到個心啊，咁就變咗你會夜晚瞓覺瞓得唔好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有一句說話就係疏肝就係咁嘅意思啦，即係你要去疏泄你嘅肝經，咁令到你啲嘢行得好啲，咁就變咗所有嘢其實都會運作得好啲嘅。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啲 patient 就話我冇覺得唔開心喎，我冇覺得啲咩影響我喎。咁其實你喺溝通嗰方面，你就會知道佢同你講緊嘢，其實佢就諗緊點樣去答你，係做一個好我哋講話好 proper 嘅一個答案。其實嗰個唔係佢心裏面真正嘅一個感覺嚟嘅，又或者有啲佢知道自己有一個情緒上面嘅問題，但係佢就唔知點樣控制咯。因為好多時其實係身邊嘅人影響咗佢。咁 for example 有啲譬如佢要去照顧一個已經係失智嘅老人家咁講啦吓，咁其實佢又好想個老人家同佢有溝通到，但係又做唔到嘅時候，佢就好掹自己啊。又或者有啲人完美主義嘅人啊，佢哋成日都會覺得唔得，99分都係唔得嘅，我要100分。咁樣佢哋就會擺咗好多壓力喺自己身上面。咁其實呢啲嘢都會影響到肝嘅疏泄，即係肝經去行得順唔順。咁當唔順嘅時候，as I said，佢會 attack 好多嘢嘅，特別係女性啊，咁就會更加影響更加多咯。哦，咁你咁講法啦，我就都會喺診所。我以前喺診所做即係見 client 嗰陣時，我有時就係講笑啦。我話啦，我係知道你有壓力，你唔需要同我講你有壓力，因為有時佢哋去分享，你就好似你話完美主義者嗰個性格就呈現出嚟啦，或者你係一個對自己要求好高嘅人，好自然就會呈現。因為我以前診所，我大部分我見呢家人都係有糖尿嘅。咁糖尿咧同埋血壓好相同，就係話你只要心情唔好咧，個血壓一定上升，血糖亦都上升嘅。咁佢哋會同我講：Susanna，我跟足晒個食譜㗎啦，食得好健康㗎啦，但唔知點解我血糖仍然上升。或者我甚至乎喺 clinic 有見過一次，我係覺得我覺得幾得意嘅。我就係太太同即係先生同太太嚟見我嘅，兩個都有糖尿病。OK，個太太就係緊張大師，樣嘢都
咁所以係事實太太逼先生嚟同我一齊嚟見我嘅，OK，咁就佢先生就覺得誒冇問題啊，食緊藥 OK 就得㗎啦嘅情況。佢老公嘅好明顯嘅性格就係天跌落嚟當被冚，個老婆就話誒唔得，我哋一定要做嘢。咁我就俾咗個食譜佢哋啦，咁嘅情況。咁幾個月翻嚟又再覆診啦，咁啊哇好得意，兩個食翻同一個餐餐，因為個太太煮㗎嘛，咁啊個老公就好聽太太話嘅，就有煮咩嘢食咩嘢。但係翻嚟個太太好唔開心，佢話點解佢個成績靚過我咁多？我佢中間仲有少少偷食嘅，傻細，佢有偷食㗎，我係冇偷食嘅，我跟足晒你㗎。咁我話你知點解？係因為佢有一樣嘢你係做唔到，佢係天跌落嚟當，佢係完全冇壓力嘅，瞓覺又冇問題，壓力又好似好低，因為佢個性格好隨遇而安啊。你個性格係因為你要求好高，所以你會跟足晒。但亦都因為跟足晒，你俾自己嗰個不必要壓力，亦都係因為你嘅性格，所以令到就算咧好明顯，你見到食嘢係其中一個影響，但係如果食嘢以外有壓力，又我話你已經佢當初有糖尿病係因為食得唔好，佢其他嘢係 OK 嘅，你改變佢食嘢，佢咪全部都好咯。但係你當初唔係食嘢太差。但係有你個壓力，所以令到你血糖上升。所以你食得好多少少，你可能由 B 去到 A， 但佢原本係由 C 去到 A， 梗係好大分別啦。你 B 去 A 唔係好大分別啊嘛。但係你個壓力係一直都喺 D 咁嘅情況。咁我話或者嘗試嘅時候，我哋下次由 D 去到 C 咧，你會見到你個血糖嘅改變。咁呢個就係我自己經驗，我就覺得幾得意嘅，因為讀書係一樣嘢啦。當你真實見到兩公婆食翻同一樣嘢嗰陣時，兩個唔同嘅性格，你就見證到哇，真係可以。血糖真係佢老公嘅血糖係翻正常嘅，係好靚，真係好靚仔嘅，所以佢又好猛㗎。佢老公係哇，醫生讚到佢，哇你做得咩嚟啊？做咁好嘅，佢個血糖唔單止係冇乜跌低，反而係高咗少少添，因為佢更加逼自己要做得更加好，所以個壓力。咁你有冇咁樣嘅經驗啦？哦，都多㗎，其實即係實質有啲人佢知自己個壓力喺邊，但係佢解決唔到。即係你就算係即係有啲人佢哋就係話，我日日對住嗰樣嘢，我點可以唔掹陣啊？跟住我，你想掹嘅時候，或者去盡量去即係諗下啲開心嘅事，或者深呼吸，或者唔望佢咯。咁或者有啲人係無形嘅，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啲即係完美主義者啊，即係好多嘢都要 perfect， 都或者係個好勝心好強，永遠都一定要係最好嗰個嘅時候。佢哋嗰種壓力係或者係好無形嘅壓力，佢哋自己唔知嘅。咁同埋有陣時我會見到我嘅 patient 翻到嚟就係話冇啊，我覺得我近排已經冇乜壓力噶咯。但係你問翻佢咁你近排仲有冇去諗你上次同我講嗰件事啊？咁我又唔可能唔諗噶噃。咁係啦，咁跟住我話咁你有冇發覺自己有冇叫佢嘗試下 meditation， 咁你有冇嘗試啊？有啊，咁我話咁你眯埋眼嗰陣時係真係可以咩都唔諗啊？定係話你眯埋咗眼嗰陣時，其實你係諗緊等聽日個小朋友要 pack 啲咩咧？咁跟住我又要幾點要車邊個咧？咁跟住後日約咗成個禮拜嗰個 schedule 就係你 meditation 嗰陣時諗咗出嚟嘅。咁我話呢個唔叫 meditation 喎，其實你仲係擺緊好多諗法，好多壓力喺自己嘅身上面。咁所以呢啲人就會我叫佢點樣去疏肝，其實對佢哋嚟講係一件好難嘅事。係啦，反而你叫佢做翻一啲好 gentle 嘅運動，即係喺運動嗰時你可以嘗試唔好諗咁多嘢，就反而對佢哋會有少少幫助咯。係你呢個諗起我就想講咧，因為我覺得有啲人就想一到1月就做啲好極端嘅 diet 運動諗住我 get back on track， 即係我會喺2026年即係去注視。但係有啲人個身體嘅狀況，尤其是壓力咁大，其實呢個會龍口反轉嘅，佢係調翻轉嘅，因為佢會令到自己更加大嘅壓力嘅情況。咁頭先你講比較溫和啲，有冇對咁嘅情況？你有冇啲即係建議，可能喺針灸或者喺中醫嘅
食療嗰方面有冇咩可以幫到呢啲人？類似呢個性格點樣？即係當然性格係難，性格係唔容易改嘅。如果咁容易改，就唔會咁多心理上嘅困難啦。但係有冇乜嘢去幫助呢啲人咧？有嘅。咁其實我哋中醫講話飲花茶，其實會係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因為花有發散嘅作用啊嘛。咁所以佢哋可以喺日頭嘅時候飲翻一啲花茶，令到啲嘢散咁出去咯，或者薄荷茶呢啲比較發散嘅嘢，咁對佢哋嚟講都有幫助嘅。咁同埋通常肝經行得唔好嘅人咧，通常入邊會有啲內熱儲咗喺入邊嘅，咁所以嗰啲人就未必會咁容易話怕凍嘅，係啦，反而仲會或者夜晚瞓覺嗰陣時，會有啲覺得瞓一陣就好似成身熱辣辣咁樣，又要踢被，跟住又冚翻被，踢被冚翻被咁樣樣。咁其實呢啲都有可能係肝經行得唔好嘅一啲症狀嚟嘅。咁所以有陣時可以做翻一啲拍打嘅動作啦，譬如可以拍打下呢啲咁樣嘅地方啦，或者係做下呢一種咁樣嘅動作，咁樣去幫佢拍打下身體嘅經絡咧，咁都有幫助到佢啲嘢行得順啲嘅。咁或者係做一啲拉筋嘅動作啦，同埋食嘢嗰方面，我都係建議，其實一年四季食清淡啲都係好啲嘅，係咪？咁係啦，咁只不過有陣時，即係我都明白，可能係呢個月份有邊個生日，嗰個有聖誕節，跟住有中國新年，西人嘅新年咁樣，所有夾埋咧就變咗飲食嗰方面，明白係有陣時好難去改變，但係 on a regular basis， 其實都係應該食翻清淡少少咯。同埋頭先你講開話有血糖嘅 patient 啦，咁其實我唔 sure 你有冇同血糖嗰啲 patient 講過，就算係代糖都好。有陣時其實代糖對身體都係唔好嘅，係啦。咁我絕對有講，因為太多人依賴代糖當係一個免費嘅，即係點講？佢當一個 free 嘅嘢。咁我就同佢講，唔係噶，佢對身體嘅影響唔係免費嘅，係有影響，基本上。咁中醫點樣睇法咧？我就好想聽下啦。其實以前即係古代嘅人啊，佢哋如果係想食甜嘢，你咪見到啲人中意咬嗰啲sugar cane 啊，即係竹蔗嗰啲，甘蔗，所以係啦。咁如果你係用sugar cane 呢種糖咧，係好好嘅。即係如果你做甜品，你都係用 sugar cane。糖尿病嘅人當然都唔可以太多。糖尿病嘅人其實可以選擇羅漢果糖嘅。係啦。因為其實羅漢果糖本身佢嘅甜度係比蔗糖嗰啲係高好多，個食落去個甜度，所以其實你加好少咧，就已經係可以滿足到嗰個甜味，而唔影響你嘅血糖嘅。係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麥芽糖都係一樣我哋會比較建議嘅一種糖啦，因為本身麥芽我哋中醫有講話幫助消化嘅消化三鮮啦吓。咁麥芽糖係其中一樣嘢嚟嘅，咁另外嗰兩樣係山楂同神曲啦。咁山楂大家都聽過，神曲就係比較藥材嗰一邊啦嚇。咁但係如果你係有陣時想，譬如飲少少甜嘢，即係普通plain water，你會覺得好寡嘅話咧，咁其實你可以加少少麥芽糖咁樣落去沖，咁其實對養住個脾胃都係有幫助嘅。麥芽糖係咪英文 molasses 啊？係啊。interesting， 因為咧係我就因為點解咧？因為你知一講到糖尿咧，即係市面上太多啲 sugar free 嘅，即係飲品啊、食物、diet 啊嗰啲 diet 嘢。咁我就話，因為而家糖咧成日好混淆嘅，因為有太多種啦。咁有啲就係比較我哋叫做 artificial sweetener，即係科學製造，即係我哋講嘅 sugar free 啊，譬如好似 twins sugar 啊，或者係 aspartame 呢啲咁，即係汽水你會見到嗰啲咁嘅情況。我話嗰啲，因為研究就真係 show 到，因為我曾經都有分享過話，我話如果你係咁有效嘅話，點解糖尿病仍然冇減低咧？即如果真係做到呢樣嘢，我話咁，因為啲研究就 show 到原來我哋成日食好甜嘅嘢，因為 sugar free 係好甜嘅 ，OK， 好甜嗰時，原來佢個 research 係 show 到佢 trigger 個腦咧係覺得甜嘢入嚟，但係當佢入嚟嗰時又冇上升血糖喎，因為佢冇佢個化物質係冇影響。咁點解佢會令佢咁樣就令到個腦？就有少少我就解釋就話，你當一個人係想戒煙，你就喺面前即係吸煙嗰時，即係去吸煙嗰時，嗰啲氣味咧
佢係冇吸煙，但係嗰個氣味 trigger 佢想吸煙啊，所以越食呢啲代糖嘅嘢，佢越冇辦法去戒嗰個中意食甜味嘅人啊，就係因為仍然雖然入嚟係冇影響血糖，但係佢係間接地令到個腦更加想食甜嘢，因為我就話好似吸煙，你叫一個吸煙人喺隔離一個食緊煙而唔受影響係好難嘅，因為佢想戒緊煙啊嘛。咁因為其實 satisfy 唔到佢想嗰個 craving 啊嘛。就算你有甜嘢入咗個嘴，其實係 satisfy 唔到你個 system 啊嘛。咁變咗係啦，變咗啲人咪會反正呢個都唔影響我個血糖，就係咁食，係咁食。係啦，即係咁，同埋好多啲食物，佢哋可能冇所謂影響血糖，但係佢哋仍然都有熱量噶嘛。佢哋仍然而好多呢啲都係加工食物，所以佢加咗好多化學物質入邊啊。相對地，其實對我哋身體咧，我哋食極都覺得唔滿足啊，因為呢啲係冇營養素啊，所以身體就話：係啊，我食咗好多熱量啊，但係我覺得我唔滿足。所以點解有啲人咧食極都仲係解決唔到個問題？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啲叫冚埋咗，就好似膠布冚埋咗，但係入邊個疤痕都仲未係痊癒噶嘛。咁相對地，所以我話都係點解我每一次做 reset 目的係咩啊？整淡化嗰個味蕾啊！因為我哋只有淡化味蕾，咁我哋好自然就唔會咁好食，即係都仍然都想食鹹，想食甜，但係唔會咁極端。但係當你食濃味咁長時間咧，你覺得淡味係冇味，但係佢有味嘅。但係當你食完淡味之後咧，你食翻少少加味，你就話好甜喎。我話咁係正常嘅，呢個只係好甜啊。但係當我哋慣咗咁甜，我哋就唔覺得甜嘅嘢係甜，因為就好似啲人啲中國人食甜品，我哋嘅甜品就覺得 OK 嘅，但係西人食我哋嘅甜品話，呢唔係甜品嚟嘅，都唔甜嘅，就係因為佢哋嘅甜品係好甜，我覺得係一個即係習慣性嘅情況。咁喺就好似咁講法啦，譬如好似嗰個病人嚟講咧，佢哋去到你覺得你喺冬天見病人多啲啊，或者即係我諗我好想睇下中醫，因為喺我以前喺診所啦，我最忙碌就係一二月份噶啦，個個都話：我要減肥啊，我要改變啊，我要減低血糖啊，我減膽固醇啊。特別係嘅，你中醫有冇呢方面咧？你有冇覺得呢段時間特別多人嚟揾你喺呢方面？呢段時間脾胃唔好嗰啲當然係有啦。呢段時間反而傷風感冒，即係其實個免疫力下降咗，咁傷風感冒嘅人多咗啦。咁其實有時中醫好難講嘅，因為咧好多時啲人譬如個脾胃唔舒服，佢哋第一時間都唔會話嚟睇中醫先嘅，好多時咧都係會去經過西醫先嘅，就係我要照下個胃，我要照下個乜嘢。照晒啦，冇嘢喎。佢話我全部嘢其實都 OK。咁其實佢哋就唔明白，可能只不過係你個engine start 唔到啦，又或者係啲濕氣積咗喺入邊唔行啦。咁所以你其實個胃係咁大啫，咁你已經有80%係積咗啲嘢喺度嘅時候，咁你咪稍微食少少嘢，佢就已經頂住咗啦。咁你就已經唔想食啦。咁頭先你講話1月係啊，好多人都會係諗緊，好啦。過咗呢個大時大節，我亂咁食完飲完，我而家要重新做翻一個新嘅自己咁樣樣。咁佢哋會做咩咧？完全改變晒佢哋平時食嘢嘅習慣啦。即係譬如cut carbs，我要食好多好多嘅菜，少少肉，跟住係咁做運動咁樣樣。咁其實呢啲嘢咧，佢都 contribute 到去令到你個身體係會反而虛弱咗嘅。點解咧？我哋中醫講話，其實食米飯咧係可以幫助到你造血嘅。OK， 完全 cut 晒 carbs， 完全 cut 晒飯呢樣嘢嘅時候，係其實對你個身體你都冇 feel 俾佢去行，咁你咪會越嚟越差咯。咁我講咗話，冬天其實你應該愛嚟儲嘢噶嘛，但係你就 cut 晒你應該俾嘅 feel， 就用晒你儲住嘅嘢，咁就反而會令到你個人會越嚟越弱啦。咁跟住有啲人又話，因為我脾胃頂住，係因為我大便冇清晒啲嘢出嚟啫。咁唔緊要，我食翻啲 high fiber 嘅 supplement 咁樣樣啦。咁其實有陣時我都同佢哋解釋，你食咗嗰啲 supplement，佢會將你腸道入邊嗰啲水分收咗，咁就其實好似 form 咗一個 gel 咁，令到你排出嚟方便啲。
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個腸道嘅水分本身已經唔夠噶啦，你再去食呢啲咁high fiber 嘅 supplement，反而再令到佢再乾啲，令到你個大便仲難去咗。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睇呢啲係要睇究竟你係乜嘢嘅情況，係應該用唔同嘅手法咯。咁所以我同啲人講話，你冬天你想去做翻啲運動，其實係啱，但係應該係做翻一啲比較gentle 少少嘅運動，因為again 冬天係主收噶嘛，但係你係咁樣要出汗出到哇流晒咁樣樣，就反而其實令到你個氣就越嚟越差。咁你都冇氣，你個機器點樣去行咧？咁所以啲人咪會由12月開始去到1月啦，咁跟住就會係咁去做翻一啲唔啱嘅嘢，咁就去到一月尾嗰陣時就已經個人係唔得啦，我唔知點解硬係做極咁多運動啊，做乜嘢都係個人越嚟越差，個面色又差晒咁樣樣，咁其實就係咁嘅原因咯。Ash 你講，因為我以前喺downtown，我個診所咧就係隔離咧就係一個健身室嘅，但係嗰個係一個 executive 嘅健身室嘅，咁基本上咁全部喺嗰度咧都係喺 downtown 都係啲好高職位，即係俾 executive only 嘅情況，咁當然係好貴。咁我就一到1月咧，哇係滿晒，係滿晒，去到2月咧就開始少啲啦。去到3月係冷清清嘅，基本上係嚟我喺downtown做咗咁多年，年年都係咁樣嘅，即係你 kind of 你 kind of 知道1月份啦，去到邊度都係好，即係 gym 就一定好多人。咁聽你咁講咧，就基本上係調翻轉，佢哋做緊調翻轉嘅，所以可能2月佢哋唔做，除咗可能嗰個推動力已經冇咗之外，即係減低之外，係可能身體係攰啊。佢根本係喐唔到啦，相反情況。所以實際我想下一 part 時候我都想問你關於女性啊，因為我覺得女性咧，尤其是40歲之後咧，就好想逼翻自己，好似以前20幾歲，我衝啊，我減肥啊，我做咩？但係我就想傾下40歲之後嘅女性，事實呢啲未必啱佢，甚至乎可能會即係龍口反絕嘅，就好似你話已經係虛緊啦，你仲要去逼佢行嘅話，佢會更加係虛，佢唔會令到嗰個情況改變。咁或者因為我哋等佢 part 2啦。咁如果你哋想聽 part 2嘅話咧，留意下個禮拜咧就會有 part 2啦。咁呢度多謝聽日先啦。咁我哋再錄個 part 2嗰陣時咧，再同大家分享。咁聽日同大家講聽，拜拜啦。拜拜。OK， 想同你講咧，記得我而家提供啲資料咧，純粹咧只係一個教育用途，絕對咧係唔會代替你個家庭醫生嘅意見。所以有任何情況之下，應該諮詢翻你嘅家庭醫生。我永遠都話咧，健康係我哋最好嘅投資。記得食得有型，活得健康。